我哋今日分享嘅話咧係兩套單間，非常之正，中間樓層或者高樓層。兩套房咧性價比非常之高，20.8千，南北對流。咁我哋望一望個天花，哇，好乾淨啊！呢個天花係啦，樓齡新就係特別唔一樣嘅，唔使擔心啲質量問題。第二套房你睇下呢個景，哇，咁多遊艇嘅，喂，邊一隻遊艇係你㗎？我哋都可以喺呢一度買翻個單間，然之後買個10零萬嘅遊艇，每日去出海咯。大家好，我係為咗實領銀灘經紀人 Helen， 今日咧嚟到 B 區呢個最新嘅單位樓下，咁 B3、B4、B5咧係最新起嘅，同埋咧我哋今日分享嘅話咧係兩套單間，非常之正，中間樓層或者高樓層，兩套房咧性價比非常之高，20.8千，南北對流，即係冇擋嗰隻啊嚇，同埋咧背山面海，而且咧兩套房都可以達到拎包入住喎。咁睇房之前咧，先同大家講翻個好消息先。咁我哋而家門口嘅呢一條路咧，物業前幾日已經係鋪咗啲水泥，即係嗰啲爛路鋪好咗。然後咧8月份左右咧，政府會鋪一段從合正東武灣鋪到稔山市場嗰邊全程咧係鋪嗰個瀝青路嘅。咁我哋第日業主朋友真係會好開心好多，翻嚟屋企嘅呢一段路咧會靚仔好多嘅嚇。咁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嘅北面口，我哋睇一睇綠化係做得好唔錯嘅。咁嗰邊咧係有一個羽毛球場啦。咁我哋而家咧行過嚟咧係我哋嘅呢一座嘅樓下，可以擺一些高爾夫球嘅車啦，同埋電動車啦，同埋我哋唔記得同大家講啲，前邊咧有個棚仔嗰個地方咧係可以充電嘅呢一個位置，所以我哋出入口咧非常之方便喎。同埋我哋如果係多多買菜，咁多多買菜嘅地方咧，直接咧就停喺呢一個櫃仔入邊嚇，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自己翻屋企嘅地方，所以嚟講非常之方便。哇！大海啊，你睇下呢度行出嚟咧，望住就係大海，所以咧無論你買2樓或者係頂樓都好，呢度咧通通都可以睇海。深圳過嚟咧只需要80分鐘嘅距離，票價咧全程咧係35蚊㗎。咁坐京橋巴士啦、大巴啦，25蚊到維港灣，即係實領銀灘5期嗰邊。另外咧再轉乘濱海專線，即係村鎮通5蚊就可以到我哋呢個小區啦。同埋呢個小區佢有樓巴嘅喎，每日有一趟車咧可以去惠東嗰條南站啦，晏晝有一趟車咧去翻實領銀灘嗰邊嘅嚇，不過要預約喎嚇。咁我哋呢一邊咧，南邊咧係我哋嘅自己生活配套啦，咁北面咧係坐車啦、食飯啦、宵夜啦、買菜嘅地方㗎嚇。OK， 事不宜遲，睇下呢兩套房，大家中唔中意啊？我哋已經上嚟到呢間呢一度4部電梯，一共咧係有12戶人家。我哋而家在嘅呢個樓層咧係喺12樓嘅。先睇第一套單位，咁我哋呢一邊咧第一套單位呢一度咧可以望一望背山啦、面海啦，睇到個東海。然後樓下咧有間便利店同埋一個燒烤嘅喎，晚上1、2點鐘都有燒烤等住你喺度食宵夜啊！睇到未啊？而家呢一條路啊，啲政府開始鋪呢一個瀝青路而家開始鋪路噶啦，所以呢一條路咧過咗8月份之後咧就非常之靚仔嚇。咁同埋我哋呢一度咧，佢係有一個叫做人行道嘅出入口呢一個位置入嚟，我哋呢一座樓咧就出入就非常之
方便嘅。咁睇一睇呢一套咧係52個平方嘅單間。嗱，呢個可以話係近電梯口啦。呢度咧到時睇下要唔要封埋個窗，然後由呢一個位置開始封。大概咧係有6個平方嘅樹嘅呢個設計。呢度咧就可以擺翻個鞋櫃喎嚇。咁我哋而家睇嘅呢個單位，佢係冇着燈。第二日咧係一定會有燈嘅，個業主熄咗個總值。咁呢一套房咧係70年嘅產權啦，未用水、未用電啦。咁我哋可以望一望我哋嘅開放式廚房，上下啲櫃仔啦。然後我哋可以睇下呢一啲收納嘅空間咧係非常之新嘅，因為呢一度嘅交樓時間咧係19年到20年，個星體有比 B1、B2 咧都會大啲。煮食爐都係冇用過㗎嚇，呢個抽油煙機到時咧買翻一個電磁爐，我哋隨時就可以喺呢一度白灼海鮮或者點樣都 OK 喎。我哋睇一睇呢個洗手間先，個洗手間佢係3段式嘅乾濕分離啦。咁我哋先望一望呢度嘅坐廁嘅空間。咁呢一個坐廁嘅空間佢係有一個明窗。嗱，呢個熱水器咧係擺喺坐廁呢度內籠嘅，咁然後個馬桶嘅空間啦嚇，都預留咗一個插蘇。第二日我哋想換個智能馬桶咧，完全冇問題。咁呢一個洗手間咧，沖涼房係1米幾啊，1.3米嘅呢一個闊度嚇。咁然後呢一邊咧有一個鏡面櫃、洗手台，呢一些咧全部係好新㗎。嚟，我哋都有個業主，佢呢一度整咗個拉鏈啦嚇，上淘寶買，咁我哋人私性咧會好少少。OK，呢度咧又可以襯翻個門仔，拉鏈門嚇，咁我哋煮飯又好啦，上洗手間又好啦，唔會影響到出邊嘅呢一啲區域嚇。哇！呢度有幅畫咁得意嘅嚇，整翻個帆船，咁我哋呢個係52平方啊嘛嚇。同嗰個54平方，即係 A 區嚟比，多多少少有少少區別，冇咁長啊。同埋洗手間都有啲唔同。呢一個位置咧係預留咗擺衣櫃嘅空間。咁我哋其實唔使好麻煩㗎，上淘寶買一個成品嘅衣櫃都係 OK 㗎。個師傅包埋個安裝都係幾百蚊。你話係咪好方便咧？咁 OK，睇翻下呢一個2張床，1.3米嘅闊度。咁如果我哋中意大張床少少，可以2張床咧拼埋一齊都係 OK 嘅嚇。咁然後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翻個梳化啦、茶几啦，同埋食飯台呢一啲嘅嚇。咁電視櫃嚇呢啲都有晒㗎，空調亦都係有晒，都係好新嘅空調。同埋呢個地板咧係好靚仔嚇，用嘅係仿木紋地磚，咁我哋就唔使話用木地板啊，就比較容易發霉啦嚇，就冇咁好。咁我哋望一望個天花，哇，好乾淨啊！呢個天花係啦，樓齡新就係特別唔一樣嘅，唔使擔心啲質量問題啦嚇。同埋我而家係冇着燈㗎，採光好好啊嗬。咁我哋望翻下。呢個書台啦，同埋上方我哋可以照舊擺翻啲書啊，同埋擺翻一啲裝飾品，同埋個窗簾係藍色嘅帶星星嘅窗簾啊，咁好有一種海邊嘅 feel 啦嚇。咁我哋望一望呢個推拉趟門啦，3段式㗎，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盡可能咁推過嚟啦，可以好闊度咁睇下啲頭髮。飛起身嘅風扇都唔使開，而家係6月中啊嘛，所以咧我哋係咪又可以慳咗個電啊？嚟睇一睇我哋嘅呢個陽台幾大先。我嘅手臂咧係1.6米㗎，其實唔使計我個手臂，可以計呢個地磚。一塊地磚係60嘅，3塊地磚再加埋呢度20公分，就係幾多啊？2米闊。咁呢一度嘅長度咧係1、2、3、4、5、6塊瓷磚，3.6米嘅呢個開架，咁所以咧我哋3.6米乘以2蚊，大家去計一計條數先啦嚇，我數學唔係幾好嘅嚇。咁呢一邊咧就係擺個洗衣機，同埋可以完全做翻一個洗衣機嘅櫃仔，擺喺呢個位置下。我哋望一望嚇，成間陽台咧就係除咗呢度少少咧有少少拱起身，呢一塊除咗啲拱起身。其他都係冇問題嘅喎，
哇！最緊要係呢個景色啊！真係日日住喺度，真係好舒服咯。話而家開始慢慢退潮啊！而家係晏晝3點半嘅時間望一望右手邊嘅跨海大橋，同埋呢一個嘅合正東武灣遊艇會係成個東武係成個惠州之中最大嘅遊艇會。你睇下人哋出海下唱下歌仔啊，同埋釣下魚啊，係好正㗎喎嚇。對面咧個山今日望到好清晰啊！哇！如果晏晝咧，唔係，如果晚黑咧，一成片嘅呢一啲吊竹筒仔嗰啲燈，其實又好靚下喎，係咪？哇！左手邊今日天氣其實唔好㗎，有人喺嗰度玩水執片啦，同埋睇嗰個燈塔，晚上都會着燈㗎嚇。咁我哋呢一個朝向咧係朝正南嘅呢個朝向嚟嘅，所以有幾舒服嚇。我覺得呢個樓層12樓幾好喎，又可以望到啲綠化嚇，又可以望到遠處嘅山景，唔會話好高嗰一種感覺。OK， 呢套房介紹完啦，咁我哋咧就去睇多一套，睇下嗰套點樣，好唔好？好，觀眾朋友，我哋到咗第二套房，你睇下呢個景，哇！咁多遊艇嘅，喂，邊一隻遊艇係你㗎？我哋都可以喺呢一度買翻個單間，然之後買個10零萬嘅遊艇，每日去出海啦。頭先我都唔見咁多嘅，我上嚟先至3分鐘，竟然多咗咁多隻船仔喎，幾得意啊嚇！每日都可以睇到咁靚嘅景色喎，同埋咧頭先都冇咁多人落去游水嘅喎，又唔錯啊嚇！咁呢套房咧係喺25樓嘅，即係人哋認咗嗰句咧係。企得高望得遠啲，但係我哋呢度唔係頂樓，頂樓咧係33層樓或者係34層樓，唔係好記得咗嚇。咁 OK，咁呢一邊咧，我34，我諗起咗啦。我哋呢一度咧都可以比頭先嗰個嚟講咧係南北對流啦。咁我哋咧望個山景喺呢一個方向，完全望個景色係唔同嘅感覺上喎。個人感覺咧，OK 喎，同埋都係同樣52個積㗎，但呢度咧有冇發覺有少少唔一樣啊？頭先我講嗰陣時咧係電梯口出嚟，然後咧佢兩個牆面頭先嗰度咧係呢度係吉住晒嘅，然後旁邊咧同隔離嗰間屋咧係黐埋一齊，呢一個獨立嘅空間俾到你隱私性係咪會好啲咧？好，比如話咧人哋隔離間屋咁。熄咗個門你都聽唔到嚇，咁呢一個咧佢帶我就係有6個平方啦，咁我哋呢個位置可以擺翻個櫃仔，但呢度唔可以擺洗衣機㗎，因為佢冇嗰個下水櫃即係佢冇嗰個水龍頭嗰個位置。嗱呢一啲咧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啦嚇，同埋同我哋頭先嗰個方向咧係一模一樣嘅。頭先我哋一入嚟咧，左手邊係廚房，右手邊係沖涼房。其實呢一啲廚房冇咩區別㗎，都係好新嘅呢一啲裝修啦，發展商嘅交納標準啦。睇一睇個洗手間先，個洗手間有少少唔一樣，個區別喺邊度嚇？頭先我哋個洗手間咧，記唔記得啊？嗰個熱水器咧喺呢個位置，咁我哋而家個熱水器咧喺我嘅呢個左手邊嘅方向闊度咧都係差唔多嘅，同埋呢一邊咧。沖涼房啦，都一樣。唔係呢個咧冇明窗，頭先嗰個有明窗區別就係喺呢一度啦嚇。洗手台咧一樣咁係咁樣嘅 size 啦。下方呢一啲咧全部都好新淨㗎，質量就完全唔使擔心啦嚇。咁我哋再行出嚟呢一間屋咧，我個人感覺上我都幾中意，因為個業主咧做翻咗個訂製嘅櫃仔，佢呢個係訂做嘅，唔係上淘寶買嘅，因為佢呢一度咧有個貼紙喺度，但係有少少失算啊！你話買咁大張梳化嚟做咩啊？2個小朋友瞓啊，係咪？個梳化咧1、2、3 2.6米嘅呢個梳化闊度喎，哇！我就不如揀翻一個2.2米左右嘅梳化床，仲更加好用啲。呢個茶几係新㗎。電視櫃又係新㗎，電視咧係飛利浦嘅43寸嘅電視啦。你話個業主買個風扇嚟做乜嘢？你睇下我啲頭髮入嚟到而家都冇停過嘅呢個風扇燈啦
有陣時咧，我哋又拖咗個地啊，或者春天嗰陣時開一開都係 O K 嘅嚇。佢諗得好細節啊嚇。空調美的牌子嘅3幅畫，最緊要係海馬牌子1.8米嘅呢個床，連個紙啊都未搣㗎嚇，所以咧係好新㗎嚇。所以咧全新嘅呢一啲家私家電真係好正。然後咧。嗱，呢一個窗簾我覺得都好靚仔喎，星星嘅窗簾，然後咧又有埋個紗窗，你咁樣一望，成間屋係咪好舒服啊 ？OK， 再睇翻個陽台先，呢個咧佢有一個手動式嘅晾衣架嚇，個燈咧生鏽咗，因為冇人住嚇，開燈係冇問題嘅，3個顏色啲燈嚇，同埋咧我哋望一望呢度咧就完全可以整翻個櫃仔，咁我哋就唔介紹噶啦，因為同頭先個格局一模一樣。呢個景真係點睇都唔會厭噶，開始有少少藍天啦、白雲啦，同埋對面巽寮灣嘅景色啦同埋樓下咧開始可以執片噶咯喎。咁我哋呢個門仔睇到未啊？呢度有道牆出去咧，有個門仔可以穿梭行到隔離嗰個沙灘咧，係佳兆業山海灣嘅私家沙灘。再過去少少咧，就係呢度睇得更清楚喎。遊艇會啦，咁可以喺橋墩嗰度釣魚嘅。OK， 成套房睇完咗，大家感覺如何？可以喺評論區留言。頭先嗰度咧係2張床，呢個咧係1張床嚟嘅嚇。咁2套房都係208000，係你會點揀咧嚇？咁呢個價錢相比起嚟講咧，業主原購價咧買翻嚟係差唔多65萬嘅，2套都係嚇，平嗰啲咧都要50幾萬。19年、20年買翻嚟，而家過咗6年嘅時間，虧咗足足有成30萬左右啦嚇，而家208000，2套房都係呢一個價錢。呢一套房咧係紅本在手，隨時可以交易嘅。咁頭先嗰套12樓咧，個業主咧係有爭銀行嘅錢，不過爭銀行嘅錢都好快還翻啊！而家佢都還緊錢嘅狀態，所以我哋大家都唔使擔心。咁呢2套房嘅具體情況，私底下問一問 Helen 啦嚇。咁我哋想要新啲嘅單間，又想要咁靚嘅海景，融創真係不二之選。同埋囉嗦多一句，我哋北面嘅呢個位置嗰條路8月1號左右開始，個政府咧會修好鋪瀝青路，為期咧係20日左右嘅。咁所以我哋咧翻嚟嗰陣時會靚仔好多條路。OK， 咁唔同大家講咁多。2房嘅單位 Helen 手頭上都有好多嘅靚盤嚇，2房咧30零萬出頭到40幾萬嘅都有，睇翻大家嘅需求啊。OK， 呢集我哋就介紹到呢一度，期待同你哋見面啦喎，下一集再見，拜拜。不要假設我知道，一切也都是為我而做。為何這麼偉大，如此感覺不到？不說一句的愛有多好，只有一次記得實在接觸到。騎着單車的我倆，懷緊貼背的擁抱，難離難捨，想抱緊些。茫茫人生好像荒野，如孩兒能伏於爸爸的肩膊，誰要下車？難離難捨，總有一些常情如此不可推卸。任世間再冷酷，想起這單車，還有幸福可借。我怎會看不到？雖說演你角色實在有難度，從來虛偽以待，何不
不給個擁抱，想我怎去相信這一套？多痛惜我卻不便讓我知道，懷念單車給你我，唯一有過的擁抱，難離難捨，想抱緊些。茫茫人生好像荒野，如孩兒能伏於爸爸的肩膊，哪怕遙遙長路多